頭耷耷咁做乜啊？我一早已經叫你正正經經揾份工做噶啦。咁多年嚟，你有邊套片係拎得出嚟見人噶？呢出唔算咩？熱槍吧，過晒氣啦！我咁話呢套戲而家再冇 noise 噶啦。但係嚟緊呢套戲仲會放映喎。今次又喺邊個街坊劇場度放映啊？今次入圍咗影展，不過喺倫敦。你 short 㗎？氹仔倫敦人邊有戲院㗎？我係講緊英國嘅倫敦。不過你機票真係好揦脷啊！衰仔啊！幾時都叫你揾翻份工㗎啦，又唔使搞到買機票都冇錢啊！嗱，代好佢啊！不知所謂，成日講咩理想、藝術。文文哥，喂，我啲機票錢到手啦，你嗰啲咧？哇！你連阿媽都呃埋，你真係等陣。媽咪！熱唱吧1月23號喺英國倫敦 Riverside Studios 放映，我同慧敏哥都會過去㗎。喺英國嘅朋友仔有興趣就過嚟一齊交流下啦！一聽鬧！走啊！咩叛逆女神啊？你知唔知自己做緊乜㗎？如果我而家放棄咗，我會後悔一世。是我最好時光，那句浮沉。